位觀眾朋友，你哋好。今集嘅心曲傳情，我好開心，請咗我嘅偶像杜國威先生。你唔好咁客氣啦，杜 Sir， 喂，真係我偶像嚟㗎！我講咗好多次，我同好多傳媒都係咁講，杜 Sir 係我一個偶像，佢真係才華橫溢。我用呢4個字係，你係絕對係受得起嘅。你太過獎啦！人哋講話杜，我介紹你俾人哋識嘅時候，兩個喺埋一齊話呢位杜太，不過唔係我老婆。係啊，我記得啊，當年其實我哋識嘅時候都好耐啦。我諗好似我記得我哋係做呢個寒江釣雪嘅時候識嘅。係啊，應該係咁上下啦。應該就係03年沙士咁上下嗰個期間嚟㗎啦。所以日子係過得好快嘅啫。但係佢真係冇老到嘅喎，即係咁多年嚟都係咁嘅樣喎。點會啊？一定會嘅，歲月不饒人嘅，係啊。但係杜 Sir 咧，點解我話佢係我偶像咧？我真係好佩服佢寫嘅戲，無論佢嘅話劇啦，佢嘅粵劇啦，都係非常非常之好嘅，同埋佢識嘅嘢係好多。咁我記得杜 Sir 好似細個你有做過電影嘅係咪啊？我係客串2部電影，一部叫《為福子》就同阿小燕飛阿萍姐嘅，阿梅爾嘅，唔係我家姐嚇，我家姐就叫梅子，係播音嘅。咁一部咧就係同阿碧姐嘅鄧碧雲嘅，阿星哥咧就做我大個嗰陣啲，我又係客串嘅，因為我係播音嘅，咁我喺播音界嚟講咧，就6歲開始啦，嗰陣時係細路仔做翻細路仔咯。咁我又好怕醜，我又唔係好想自己去做戲，我又唔中意睇自己嘅樣。有少少自卑感嘅，一路都係有自閉添啊，覺得自己好醜樣。點會啫？我記得我睇過嘅粵語長片嗰時有做過㗎。為福子咯，肯定係大咗就係謝賢咯。啱啱就係阿四哥嗰陣就啱啱係做小新咯咁啊。咁所以嗰啲日子我其實係好想忘記嘅，真係嘅，好想忘記嘅。因為完咗嗰段時間，13歲之後我就要讀書咧，一切回復正常咧，就好似我嘅黃金時期已經過去咁啊！又要就係我以前賺得好多錢，但係我屋企有好多兄弟姊妹，我都排第12啦。咁我仲有一個妹13啊！咁你話我阿媽幾辛苦咧？係咪咁？你阿媽一個人生13個？係啊，冇錯。哇！咁咪變咗我賺嘅錢咧，就全部咧就愛嚟俾佢，即係做家用啊。到我唔賺錢嘅時候咧，我就要揾屋企攞錢咧。嗰段時間係我覺得係最辛苦嘅。你知咁多個兄弟姊妹，你只係一個阿媽嘅時候，就覺得佢係會佢嘅決定咧，會令到即係會影響咗我哋兄弟姊妹之間。啊！人哋話一個就係金波羅石啫，你咁多個你都應該了解係咩情況喎？所以我讀書嗰段時期咧，我都好唔開心嘅，有壓力嘅，成日都早啲出嚟，早啲出嚟。但係我條命就會咁嘅噃。點都好啦。平時功課唔合格啦，但係到考試嗰日咧，嗰個功課都會合格嘅。即係呢個出邊個車個就係話，原來我命帶文昌，咁冇得傾啦，咁就係咁去咯，但係我唔係好中意讀書，啲人就以為我真係讀好多書，就算你都係以為我讀咗好多書。係啊。其實唔係嘅，即係不過我哋嗰代咧，即係接觸中文咧係易啲嘅，中文中史嘅。譬如我會考考 matric，我哋叫做考入大學嗰度咧，都係中文中史同地理嘅啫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啲根基咧就一定有個好老師。咁我肯定我嘅好老師。就係已故咗好耐㗎啦，就係阿莫德光老師。咁佢好聞名嘅，佢係書法家嚟嘅。佢嘅中文根底好好。佢上堂咧，我哋係如沐春風嘅，因為佢唔需要照住課本教嘅。佢嘅詩啊，佢嘅詞啊，佢嘅字啊，係我哋模仿嘅對象，令到我就算我大學畢業唔係中文科，但係啲人都以為我係中文科。我教咗17年書，我唔係教中文，我教地理嘅。咁但係緊少少呢個咁樣嘅學識嚟講，都已經令到我可以作為一個寫作中文嘅喺文學上嘅，令到我嘅劇本咧即係
喺教統處係都覺得係呢個選修科。咁我何德何能咧變咗做係學術同埋文學上面嘅嘢，呢係帶咗我去到一條好康莊嘅大道啊！呢樣係感恩嘅，完全係命運。所以人哋話點解你咁信命啊？咁話係啊，命運帶到你點啊點？我以為離開咗個娛樂圈，又兜咗一個彎，又要逼住你認翻以前嘅嘢，係嘛？阿杜 Sir 呢個奇妙咯，咧就係係好傳奇嘅，因為嗰陣時佢有講過俾我聽。咁其實我同佢同埋係香港大學畢業，當然佢係我師兄啦。係啦，我認嘅個我又發覺乜點解有個做戲嘅班正家係Hong Kong U 㗎咁樣啫？就嗰陣時識嘅時候，即係有傾偈。咁我都以為佢係讀中文嘅，原來佢話佢唔係㗎，佢有讀地理，佢係教地理㗎咁講。咁呢個係幾奇怪嘅一樣嘢咯。但係佢中文根基真係好好嘅。咁同埋而家近年咧，除咗話寫下劇本之外咧，佢仲畫畫喎。我10幾歲就開始，即係我唔做播音神童啦。13嘅時候咧，我喺屋企係成日都唔開心。咁我嗰陣時咧有個播音前輩咧叫呂啟文，佢個爸爸就係一個國畫嘅名人，同阿雷浪祿啊、趙少昂啊係同嗰個時代嘅，就係呂化松。我跟咗阿呂老師10幾年㗎啦，跟到佢老人家過身為止。只不過寫嘢同畫畫係兩件事嚟嘅，係互相唔係一係冇聯繫嘅。你寫嘢嘅人咧，就係要寫好多角色，你一定要了解人物啊！你要積極啲去同人哋訪問，你至睇到人哋嘅點至寫啊！畫畫係寫你個心嘅啫，你個畫紙裏邊有乜就係代表你個人嘅性格、你嘅思想嘅事。我突然間係後期過咗66歲之後咧，我至坐喺度諗下，我呢一生仲有咩遺憾咧？咁，哎呀，我話我學畫㗎喎，所以咧我就問翻中國美術會，我仲有冇呢一個名冊喺度嘅？嗰陣係即係直情係老一輩嘅前輩啦，佢哋係好有錢嘅，就又係喺旺角嗰度咧有一個又買咗一間屋咧，呢間屋係唔準賣嘅，佢啲股票又唔準賣嘅，所以佢嗰啲股票咧就由我60年前咧就已經喺度咁，而家變咗做我諗係好多㗎。咁嗰啲會員咧就有而家畫畫嘅咧，多數咧就係一啲閨秀啦，同埋一啲老前輩啦嚇，一啲中大啊文學院嘅學生啦，呢一班一齊咁，我仍然認翻我嘅身份，所以每一次嘅典禮嚟講咧，我都係以係點樣樣咧，即係老資格嘅人咧咁樣講係啦，佢哋咁樣全部咁，我而家就畫翻畫咯。畫翻畫，咁好開心嘅嚇。咁嗱又講翻啦，我哋除咗初認識係拍呢個《寒江釣雪》啦，呢個舞台劇啦，咁我都希望可以再重演呢個戲嘅嚇。係。咁嗰陣時我都試過粉墨登場添。係，好，真係做得好好。呢個係來自心裏面覺得嘅就係話，你好努力咁去到做。唔係最緊要就係其實我哋做戲都係好自然就得㗎啦，係咪？好自然就得。我好中意嗰個戲嘅，其實每次排嗰個戲咧，我都喊嘅，因為真係好感人啊！嚇，咁有幾段戲我都覺得好中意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咧，再一次嘅合作咧，就係呢個戲曲音樂劇啦。咁啊，珍珠衫，大家可唔可以理解一下咩叫戲曲音樂劇咧？嗰陣時我係仲未得知道就話，如果我粵劇要做一個粵劇咧，每一場咧就要有一個韻腳嘅。我仲未知嘅，所以我每一段音樂嚟講咧，我都係嘅第二首歌咧係唔就算係同一場咧，我係用咗第二個韻嘅咁樣樣嘅。後來我知道啦，就係因為我收咗一個徒弟仔，就係阿 Jason 江俊傑，佢好叻嘅，好聰明嘅，佢8歲就已經開始你都栽培過佢啦，係嘛？咁我問佢啲嘢，我哼嗰個音，我話呢個係咩曲啊？佢即刻就答到我㗎啦。花香襯馬蹄。即係嗰啲咁樣樣嘅，佢會知呢啲嘢。咁我教佢係咩咧？冇乜教唔教嘅，大家
即係合得嚟，又覺得佢係唔可以失嘅天才，因為我睇親佢戲我喊嘅。你諗下，即係愛才，我哋呢啲人都係愛才若渴㗎啦，係咪？如果人哋唔係愛我才，我都冇今時今日啦，係咪？咁我就會教佢邊度會做得好，會寫得好啲啊！佢畢竟都係細個，寫戲你未到30歲，冇人生經驗，你點寫都係假。正如老官一樣嚇，你冇嗰個韻味係嘛？你唔好話哎呀老官咧咁做咗咁耐㗎啦，就係因為佢做咗咁耐，佢了解個人生，而唔係水過鴨背咁樣去做。即係有陣時，我會同我好熟嘅朋友啦，或者好熟嘅徒弟咧，我會講我嘅嘢。但係如果你同其他嘅人嚟講咧，我自己亦都收埋，唔會講。人哋話 chair 度嘅位，你哋好乜咧？憑乜嘢嚟到講呢樣嘢？但係有啲嘢係你真係要話俾佢聽溝通，佢自有進步㗎嘛，係嘛？因為點解？我夠老咯。我一早就已經6歲就已經踏足呢個世界，同啲唔同年紀嘅人去播音係嘛？我永遠唔係活喺我適當嘅年紀裏邊，同埋適當嘅朋友。好似而家咁70幾歲人、78歲人，你同啲78歲人嘅講嘢，人哋問你第一句就係你有幾多個孫啊？咁啊窒曬口啦。啊，你老婆點啊？後來我都咩都話死咗咯。到時好風趣嘅，唔係啊！呢樣嘢係事實嚟㗎嘛，我係要咁樣去到做嘅時候，咁但係如果你就問我你最開心嘅係咩段日子啊？我都係好似阿詹叔話頭，活在當下。我而家係最開心嘅，因為冇乜嘢牽掛啊嘛。又你嘅年紀又唔係博實嘅年紀，係嘛？你總言之，你自己喺屋企唔好悶。人哋對你好，你諗住就話啊呢啲債要還嘅，佢叫你做咩嘢嘅時候，你咪睇下量力而為咯。最緊要我個大腦仲喺度活緊啊，即係仲人哋話係仲係好精靈，手腳已經唔得啦，唔可以咁精靈，唔可以追巴士。嗱，咁我哋講到嗰個珍珠衫，其實咧係有2個版本嘅，係啊，一個就係戲曲音樂劇，一個就係舞台劇版，應該係話粵劇版。粵劇版咧，我收尾就做曬啲腳韻啦。有係啦，有啲幫忙啦。係啊，阿杜永森咧就加咗一場嘅武打嘅戲咧，就 cut 咗其他嘅嘢咧。咁我係覺得 OK 好好嘅嚇。而家你就係做緊音樂版咧，咁有啲嘢都仲可以係 cut 嘅，因為佢哋而家話俾我聽，話個戲唔可以超過2個半鐘頭，啲人話長。咁我係覺得你其實如果一個好睇嘅戲咧，係唔係令2個半鐘頭，一係3個鐘頭？係因為嗰樣嘢咧，係我哋粵劇揾食艱難。每一日做完呢個戲，第2日就要忘記咗佢，要練其他嘅曲本啦。係。咁你稍為記性唔好嘅，或者係咩啲嘅嚇，之前啊嚇。或者係已經分咗心嘅，再嘅時候咧，你一上到台嘅時候咧，你仲要記嗰啲曲詞，你慢慢拖，咁嗰個拍和嗰度咪又要你同你一齊咁樣去拖，咁咪又越嚟越長，越嚟越長啦。所以我成日都堅持就係話，點解我哋有咩嘢喺大戲嗰度咧，就好似話劇咁要排。係。但係你要排嘅時候，你點能夠做到一台戲？你只係做呢一個戲嘅劇目。一次，然後就要，譬如你5日做5日，你5日都要唔同，因為你嘅觀眾你想每一晚你有自己有 fans，都希望每一晚都滿曬咁嘅時候，就5個戲咯。因為唔排根本係唔掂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係要夾嗰個音樂啊，個音樂因為係錄咗音噶嘛，有音樂劇通常都係咁樣做法，所以你稍為唔熟咧，你一甩咧就大件事啦。咁呢個戲咧，我可以話係我自己最中意嘅一個戲。即係邊個問我都話㗎啦，最中意睇咩戲？珍珠衫，嗰啲歌好聽，個節奏明快。我講一樣嘢俾你聽，好笑嘅。大家都知我有3個細路啦，咁啊杜永森係最細啦，佢就係好投身呢個粵劇啦。但係大嗰2個咧就麻麻地嘅啫，應該冇接觸呢個粵劇嘅，冇接觸過嘅。咁但係我好鼓吹佢哋啦。我當年去睇呢個珍珠衫，佢哋翻嚟俾我嘅感覺咧就係話好睇嘅。佢話係一套，我個女啊大女話係一個 fast forward 咗嘅粵劇，即係你變咗係又有粵劇個元素，但係你唔會覺得悶，因為佢節奏好緊密啊，你直情好似要追住佢啊，唞唔到氣添啊！
同埋我覺得咧做珍珠衫嘅角色咧，次次都揾到恰到好處，係非常之好嘅。我記得阿鳳姐咧，藍鳳咧係做過珍珠衫㗎嘛。係啊係啊係啊，我好感動啊！我嗰陣時已經開始就係由嗰段時間開始，因為同佢接觸咗咧，咁就迷上咗中意咗鳳姐啦。係啊。因為其實音樂劇同嗰個粵劇係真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困難就在嗱。即係好老實講啦，我自己都喺呢一個春天舞台咁多年咧，點解嗰陣時咧就要有威哥咧就係做一個我哋叫 music arrangement，即係一個音樂嘅編排啦。你仲要喺佢個音樂嘅編排裏邊去到尾嘅時候，你知道呢個錄音嘅唔係 live 嘅時候，就個睇整至可以入音樂㗎嘛。所以無論你講長或者講短，都一切係以錄咗嘅為主嘅。咁呢樣嘢已經係有少少拖咗長，有陣時會長，有陣時會短。就個節奏感咧，我係覺得音樂劇嘅難處就係話，老倌都仲要就埋嗰個音樂嘅節奏感。因為而家點都好啦，個老倌有陣時諗一諗個音樂會停頓嘅。其實我覺得咧就 live 係好重要嘅，奈何係錢嘅問題嘅啫。你覺得我講得啱唔啱？你錢嘅問題，你好可能就係話我唔會我 live music 係慳咗好多錢，因為佢上去錄咗音。但係如果你想唔慳錢去做嗰樣嘢嚟講咧，大戲嚟講點知所謂為之大戲嘅就係嗰隊樂隊嘅拍和中西樂隊都好，佢哋嘅感情，佢哋就算打個篤篤啊，佢自己啊呢班僆仔都付出咗佢嘅感情落去，係我覺得係好 enjoy 嘅。我覺得大戲係有前途嘅。當然我自己或者到第日有前途嘅時候，我已經會喺第二個角度裏邊去欣賞呢咪喺度，但係好玩嘅，你可以點解會 drive 到我去唔再寫，即係唔想再寫舞台劇本，要寫大戲咧，就係因為舞台劇本對我冇挑戰啦。寫咗100套啦，連埋呢個電影舞台咁樣樣。咁你寫得好好似係應份嘅。你寫得唔好嘅時候，你就一世唔安樂啦，好似衰心味咁。咁但係呢個粵劇咧，我仲係一個學生嘅階段咧。我寫得好有人讚，寫得唔好冇人鬧。你客氣啫，我成日都話睇下賭 Sir 幾時肯抽時間幫我哋寫一個劇本，寫個粵劇劇本。我健康係要最緊要咯。我希望我繼續健康落去啦。好，咁啊，賭 Sir 一定長命百歲嘅，我哋唔可以冇咗佢嘅。好啊，今日多謝賭 Sir 嚟同我哋傾偈，好嗎？OK，拜拜。